with a centuries-old history from Qing Dynasty blessing rituals. Cheng Chao Ban scrambling is now a bustling event, drawing tourists and locals. First, let's hear from a bakery owner who is made ping on buns for years. 我覺得係一個傳統咯，因為我哋做咗幾十年，當初都冇咁盛行嘅，當初都係要嚟酬神啊、瘟疫咁樣酬神下啫，係近呢10年20年，咁啊政府推動旅遊啊呢樣嗰樣咁咪整到即係多人認識咗呢個節日同埋嗰啲包咯，咁啊變咗平安包之後咁咪嗰個傳統文化咯。The Ping An Ban is an important part of festivals and activities, symbolizes longevity and safety. With the changes of the time, it has also undergone many changes to adapt to the times. 比賽期間咧，平時我哋平安包嘅銷量會唔會真係冇咁好咧？平時少啲，唔緊好少好多。平時就真係遊客或者啲老人家買嚟啊食啊或者咩咁樣，即係多咗人買。而家1年365日都有㗎啦。我哋平時有多少問題啫嘛，即係做生意咁做啫嘛，即係要應酬下啫嘛。當時比賽係咪會有好多外地遊客，比如話大陸啊或者其他國家啲人會特登過嚟買啲平安包？會，你推廣咗之後咪多咗人咁樣咧。係啊，如果正日嗰幾日咪旺啲咯。之前同埋而家你哋製作嗰啲平安包嘅方式會唔會咩？exactly 一樣嘅，係完全冇分別嘅，只不過係技術性，即係以前係人手，而家機器部分嘢，所有嘢都係即係一樣嘅，冇咩其他特別嘅。因為呢啲係老練嘅做法，即係呢隻包係老練嘅做法。計到之前啲節日同依家係有少少唔同咯，之前係咪仲有少少事故，所以會停咗幾年咁樣咯？因為嗰陣時搶包山啊嘛。佢冇停過嘅，酬神嗰樣係冇停嘅，只不過係搶包山嗰個動作停咗啫。搶包山嗰同有意外發生咗20-30年前啦，我唔記得清楚個日子啦，要翻查翻個記錄先知。有意外先停咗搶包山啫。但後尾都會恢復緊啦。係啦，後尾恢復緊個意義唔同咗咯。佢而家搶嘅包係假嘅，以前不嬲搶嘅包係真嘅，係真包上去酬過神拜神。係啦，人哋係相傳嗰啲包咧攞嚟擺喺屋企啊，保平安啊，或者有咩病痛。不過呢啲以前嘅事啦，個100年前嘅事啦。個人都係人都咁樣啦，全部。The traditional bun scrambling has even inspired a creative robotic competition, where students complete the self-built robots, creating a fun fusion of folk heritage and cutting-edge tech. 動力係啊，即係一種新嘅創意咁樣咯。其實而家啲 AI 啊同埋機械人呢啲嘢已經係逐漸咁樣去即係去完善同埋做得越嚟越好咁樣。其實即係如果加入咗呢個呢啲咁嘅活動入邊去嘅話，其實可以第一個可以即係宣傳我哋嘅傳統，即係香港長洲嘅平安包呢個嘅傳統活動。我哋咧就係整咗一個機械人啦，咁佢就係有一個機械手臂啦，之後裝咗一個感應器咁樣去識別咗嗰個搶包山上面佢會印咗個顏色嘅，咁樣識別咁樣去攞嗰個。再攞嗰個搶包山嗰啲包，咁其實係有少少挑戰嘅，因為我哋唔係好清楚佢嗰個手嘅爪力啦，嗰啲即係就有啲線啦，咁就唔係話好穩陣咁樣去攞到咯。不過後尾都係可以解決到呢一個問題嘅，整體上覺得幾好。咁嗰啲機械人會唔會話多咗機械人嘅形式，會唔會話對嗰啲中學生啊更加對呢種傳統文化有興趣咧？我覺得就係嗰啲點講啊？即係而家科技先進咗，咪俾啲後生去認識咋嗰個節目咯，係完全冇咩，我覺得完全冇咩意義性，冇咩拉楞啊，係啊，冇咩拉楞嘅意義喺度，只不過係個科技形係啦，嗰種形式俾佢認識下。其實更加深刻咪睇翻啲紀錄片或者睇翻啲相片咧，佢會知道啊，有啲公所好似隔離公所嗰度有啲相片，你哋睇得到嗰啲真實情況，個包啲人爬上去咁徒手爬上去咁樣，係個意義存在喺度啫。